Hello， 大家好，歡迎嚟到新漢嘅 YouTube 頻道，我係 Andy。咁今日為大家介紹一下我身旁呢一隻黑膠唱盤係嚟自英國嘅 Exposure， 個 model 係360 Turntable。咁其實Exposure已經有超過50年歷史嘅一個英國嘅品牌啦。咁一直以嚟佢就係欠缺咗一隻唱盤嘅。咁當然啦 ，Exposure 嘅粉絲都係好期待住有呢一個唱盤嘅出現。咁終於喺上年嘅年尾Exposure就推出咗呢個唱盤。咁佢就有一個紅色嘅箭喺上面啦，好醒神啦嚇。咁就配合翻一支動態嘅唱臂係啦。咁就機身就係會見到有 Exposure 嘅字樣啦嚇。咁就帶動式嘅設計，佢係有一個 inner petal 係 CNC 車出嚟啦。咁上面就係一個 outer petal 就係用一個雙層嘅玻璃去做出嚟嘅。咁嗰個穩定度啦，咁同埋嗰個精度都好高嘅。咁唱臂方面係一個即係動態平衡臂啦。咁就佢有個係不鏽鋼嘅尾舵啦。咁配合翻前面有一個嘅加嗰個加力嘅一個掣啦。咁變咗我哋可以喺 set up 嘅時候set 到一個水平嘅狀態之下就可以喺個動態嗰度就校翻你配合翻你唱針需要嗰個 gram 數就可以做到嗰個效果嘅。其次嚟講呢個唱盤係會有一個外置嘅電源嘅。咁呢個外置電源包括可以控制個唱盤嘅開關啦，同埋選擇33同埋45轉嚇。咁佢喺個外置電源上面係會有燈號去顯示翻33轉同埋45轉個顏色係會唔同。而且呢個外置電源係喺佢嘅背脊嗰度係可以做翻個微調。係再校翻準嗰個嘅速度嘅轉速嘅。咁不過發燒友亦都唔需要太擔心，因為廠方聲稱佢每一台嘅唱盤個摩打同埋呢個外置電源都係 match 咗嘅。咁所以其實基本上翻到嚟我試嘅時候我都唔需要調校，已經係好準確。咁呢個唱盤就本身就冇帶個唱頭嘅。咁換句話講就其實相對個自由啊，或者個彈性就更加可以掌握到喺用家嘅手上啦。咁因為廠方聲稱呢個唱盤係絕對係可以係匹配到MC 頭啦，或者 MM 頭都係可以有好好嘅效果。咁我自己聽過就算我而家裝緊一個 MM 頭落去其實嗰個聲音都好細緻，咁亦都好平衡嚇。完全係發揮到我哋播放嘅唱片嗰個音質啊，各方面都做得到。咁係咯，咁一個咁抵玩嘅唱盤，如果大家有興趣就可以約我哋 showroom 嘅同事去試聽啦。咁記得follow 我哋 IG 同埋 follow 埋我哋嘅 Facebook。咁有興趣嘅唱盤亦都可以上我哋嘅 online shop 睇睇相關嘅資料。咁我哋今日傾到呢度啦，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拜拜。